花咗百幾萬巨資嚟裝修一個全新嘅獨棟別墅，耗時咗1年一個港澳業主打造嘅一個全新裝修別墅啦。呢個就係雅居樂海柏灣畔嘅，睇下呢個後花園非常之大，非常之靚噶啦。幫我哋呢個佔地去到半畝噶，成間屋嘅實用去到300幾方嚟嘅。睇下呢個6米大開間嘅大客廳，100寸嘅大電視。係非常之現代同埋新潮一個裝飾風格嚟嘅，因為我哋呢邊咧仲有一個茶間啊，睇下呢個空間招呼親戚朋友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餐廳位咧係一個中空嘅設計，睇下非常之氣派啊！獨棟別墅咧與人哋唔同咧非常之大氣嘅大門啊，雙開門嚟嘅，包括我哋呢個太櫃都已經同你做好晒噶啦。入邊廚房咧5件套一步到位啊！咁1樓咧仲配置我哋一個長者房嘅，2樓2間都係大套房嚟嘅，就好似呢一間接近去到30幾個方嘅。咁入邊咧仲有一個大嘅衣帽間、洗手間嘅空間嘅話超級闊，大浴缸擺得落嘅。咁我哋呢啲房咧已經配置所有一切啦，包括我哋嘅一個中央空調啦，咁都安排咗嘅。咁呢度咧就係2樓睇住一個大廳嘅中空啦，跟住過嚟咧呢邊係南邊一個大主人房嚟嘅。呢啲空間成40個方㗎，大衣櫃同埋落地大玻璃窗嚟嘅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嘅洗手間啦，配置好浴缸。出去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靚仔嘅露台。3樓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露台啊！露台做咗我哋啲玻璃扶手，非常之高端嘅。咁3樓主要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設計嚟嘅。睇下呢上邊嘅隱私空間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空間咧超級大嘅，呢個空間都成30個方嘅，大嘅衣櫃啦，包埋我哋入邊咧仲有一個好靚嘅洗手間啊！我哋呢度咧就係呢個獨棟別墅一個前花園嚟嘅，前花園都成80個方啊，非常之靚仔。光呢個門樓嘅話已經花咗10幾個 W 打造噶啦，全部係大理石嘅。咁咧我哋呢間屋咧已經係有4個都係套間嚟嘅，每個套間都係十分之大啊，使用空間係非常之多嘅。全新裝修啊，裝咗100幾個嘅。咁依家咧唔使煩惱裝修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啲獨棟別墅嘅話，咁你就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睇佢。